大家好，我哋又翻嚟，我哋係0202啦嚇。咁啊，今集咧，我哋咧繼續請嚟我哋鼎爺咧，同我哋咧分享佢嘅靈異經歷。不過啦，喺我鼎爺分享之前咧，記住啦，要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，同埋咧要撳埋個鐘仔啊嚇。好，咁啊，依家我哋開始有請鼎爺。好，鼎爺繼續攞到嘛？今次咧有幾個我親身經歷，亦都有個我前度嘅經歷嘅。咁啊，有個演員咧就冇講佢名啦，就拍 TVB 嘅戲。咁喺個谷啊，一個谷喺近荃灣嗰度，一個谷窩咗落去，拍民初片嘅。咁啊，某個女演員就收咗工㗎啦。咁喺呢個山谷咧咁樣斜㗎嘛，陷入去咁樣。佢嗰陣時最興嘅 Fair Lady 啊，嗰隻跑車啊，日本嗰隻，隔兩場先到佢㗎嘛。咁啊攤喺度望住下低嘅景，喺度瞓啦。突然間有把女仔嘅聲喺個窗邊講：唔該褪後啲啦，唔該褪後啲啦。褪後啲？佢以為你匿喺車係整蠱佢，冇啊！唉，佢熄咗又瞓，啱啱想瞓着，又喺度講：唔該褪後啲啦，唔該你褪後啲啦。恐怖佢係咪之前整蠱我咧？佢都蠱惑啊，開咗個車門，逢一開車門着燈噶嘛，佢先熄咗個燈先，開門都冇燈嘅，開條罅一拱咪得啦，係咪？啪一拱出冇喎，佢睇嚟嘭閂翻到車門，落去嗰個現場環境，落車睇下，就問個導演：喂，阿邊個啊？點啊？你黐線㗎？佢同你頭先嗰場戲拍完，佢收咗工翻咗屋企㗎啦嘛。唔係啊嘛？真係啊，係咧。你做乜嘢？你想休息一早，有排都未到你，2個鐘頭先到你。天光前拍到你啦咁。咁導演係咁樣交代啫嘛。佢都係未知咩事。上天光前而家3點啊，唔該褪後啲啦，唔該。佢着車啦，叭一着車，一着車開車。嗱，而家啲燈咧，而家啲車一着就有埋燈噶嘛。嗰啲日行車，而家以前冇噶嘛，着一燈，開車油燈。佢一褪後嘅時候，一睇到一塊石碑，佢埋一睇係個女士嘅墓碑。你話佢夠唔夠遠？恐怖喎！呢個都哇！佢即刻褪開架車，猛講對唔住，第日即刻去買到元寶蠟燭香 say sorry。嗱，嗰個就善意嘅，係。如果唔睇一提你啫。如果唔善意，你真係大劑嘅。會纏咗上身㗎啦，好大都唔係啦，可能行到邊就不停叫你褪後啲嘅可能。係啊，即係有陣時呢啲嘢咧，你可以話呃人嘅啫。信則有，不信則無。嗱，新加坡1974年，我前度去拍《空中少爺》。咁啊，台灣有演員叫孫楠，個楠咧就山峰嗰個楠啊。知道，就唔係依家唱歌嗰個。唔係，個兩個撇數專做反派嘅。咁啊，前度嗰個感應好犀利，一去到嗰度，我唔住呢度。佢點解啊？唔住咧，我唔住。咁我揾佢 uncle 住咗另外一間酒店。咁啊，其他個友都已經知道咩事啦。咁個孫楠咧就講國語，我管他媽什麼鬼啊！我大酒一喝一頓飽飯，我馬上睡覺，啥都搞不了我。必我飲飽食咗咯。好，嚟啦噃！佢真係飲酒啊！一瞓上床，預備瞓，敲門啊！誰啊？明天早班啊，即係早班啊，你唔好搞啦。好斯文嘅，唔係大聲嘅，急促嘅。佢開唔開？咩人都冇。佢講粗口啊！乜嘢啊？探下你冇搞啊？我要瞓覺啊！砰瞓，又佢都估話佢當我兵㗎嘛。佢係人整蠱佢嘅嘛？佢伏低喺個門嗰度裝出去，係冇腳嘅。佢唔通衰仔匿埋一邊，即係側邊咁樣敲佢，係啦，係咪啊？佢唔識，錯乜開冇？砰！佢發脾氣，冇搞啊！反面啫，走出走廊就敲門，出晒街咪啲後生仔，砰！閂門瞓，一瞓，可能已經想瞓着。佢個衣櫃啊，
伯伯喺衣櫃嗰度敲舊衣櫃。喺衣櫃敲出嚟，嗯佢就以為隔離房嗰啲揼啊，嗯，你明唔明啊？佢衣明白櫃同隔離房啊，係。砰300米都唔到，嘣個衣櫃彈咗。嗯，逢係衣櫃一出，你做導遊都知嗰眼燈係着噶嘛。係啊，有啲會教咗。佢一開門就着噶啦嘛，嗰掣一嚟嘅着噶啦。嗯，唉，閂咗佢，熄咗佢。好啦，門係照開，燈係照着。啊，冇開門唔緊要，佢預咗隔離搞啊。嗯，佢熄擰咗個燈，即係擰鬆啊，費事擰鬆佢啊。費事着燈。嚇！你呢個掣冇得搞啊嘛，一係你就揾嘢攝住佢啫。明白。咁啊，唔會着燈啦。好啦，鬆咗少少，嗯，少少唔着啦嘛。係啦，嗯，掂唔到。閂埋個門啊，道門好輕鬆，開間燈，佛着。嗯，哇！佢唔嗌救命啊，佢又喺燈膽度走落嗌都甩埋救命啦。係啊，拿住張氈走落去嗰個 Lobby 大堂嗰度嗯瞓到天光，即刻要換房。咁跟住你嘅前度有冇講話喺房度見到啲咩？佢話一入到都好多朋友喺度 say hello。嗯，咁啊，原來嗰間酒店咧幾十年前係火燒咗一半，就冇拆過，就運翻新咗啲。逢係落雨嘅時候咧，你聽到豬肉劇你就冇聽，冇出去睇。喺個走廊一條到腰帶嗰度，着對豬肉劇唐裝褲，睇到嘅個個都睇到，一轉彎冇咗㗎啦。一落雨就有呢啲景象就出嚟㗎啦，就出嚟㗎啦。哦，好恐怖。嗱，於雷你知邊個啦？嗯，佢阿媽陪佢出埠㗎嘛。於雷就 wet 啦，佢阿媽係瞓覺啦。半夜有隻貓仔叫 BB 貓啊，喵喵，陰公咯，點解咁大間酒店會有隻貓仔咁肚餓啊？通房嚟抄唔到，佢唔知會唔會喺個床底嗰啲梳化度捐咗上去啦，係咪？冇理佢啦，咁啊落去同 lobby 講啦，喂，我哋酒店真係冇貓㗎，你冇咪俾啦，俾杯鮮奶我啦，即俾，即係當佢擺咗喺個床腳嗰度嗱，貓仔乖啊，有得食啦，唔好嘈啦，我要瞓啊。冇事嘅，瞓醒大朝佢隻手有幾條貓搲過嘅痕，你點解釋？哦，好犀利嘅。因為嗰度嗰間酒店出咗名啦，而家拆咗啦。嗯，即係太多人喺度嚇到真係跳樓咁滯啊，大佬！哇，咁都幾恐怖啊！即係出晒咪好似啲猛鬼酒店嚟嘅。佢係啊，佢即係日本某處嗰時嗰啲啊，有嘅，即係有陣時咧，佢個怨氣散唔到啊嘛。啱啊，佢又唔係害你，佢有佢嘅生活，但係鎖住咗呢個空間。係，但係你係食唔起佢個陰氣咧，你就變咗瀨嘢啫嘛。但係我又想問下鼎爺啊，咁有陣時你講開啦，即係你嘅前度啦，咁佢好容易會係見到，咁有陣時你出埠會陪住你㗎嘛。係。咁佢見到嘅時候，佢會俾個息女話俾你知，哎呀換房或者唔換房，因為係直情之後都會講你先會見到。佢唔係嘅，佢一咧就呢度唔係幾啱住喎，又可唔可以換個間咧？你就醒㗎啦。明白。唔通你篤爆咩？係咪先？咁我都幾困擾嘅，其實如果望到呢啲。我初唔信就冇乜困擾。我經歷咁多嘢咧，就我困擾緊要，佢就唔困擾，佢見慣咗。佢自細到大都見，即你有你個世界，我個世界，大家即係冇 reject 冇衝撞冇嘢㗎。即係你咁行，我避你咯咁。有啲老人家話講，如果你係嗰啲眼嘅，你同佢係同界嘅，咁你見到佢，你要讓佢㗎啦。會嘅。如果你係陽界個陽氣重嘅咧，佢會避你嘅，即係大家 touch 到都唔好嘅。講係咁講，我唔知嚇。因為其實如果我哋都有接觸過，因為我就即係帶團嘅時候咧，我好容易接觸呢啲嘢嘅。咁嗰陣時我都話我就覺得即係酒店你自己即係好難，係好難㗎，一來人往咁多嘢係咪先？係啊，唔會覺得咩特別嘢，即係你中嘅人哋話呢間酒店好慢，我哋冇得揀啊。即係好似你哋拍戲咁，導演話呢間酒店。嗱，有個世界新聞你可以查翻嘅。有個日本女仔，俾個男朋友外國人嚟嘅，搞掂咗，藏咗條鹹魚喺個床底，因為佢外國嗰啲床冇落床腳㗎嘛，啲地方係一個木箱木盒喺度，個個住過咧都住得唔舒服走㗎啦。半夜有人同佢講日本話嘅，都咁啊！佢話冇影響到人啊嚇。
直至有個男仔喺度識講日本話嘅，日文嘅，有個女仔同佢講講咩？就可以聽得明講。唔該你嗯俾我出嚟，嗯我喺你床下底好嗯，耐，我係即係差唔多意思，即係佢冤冇人理枉嘅，冤枉嘅。嗯佢都懷疑唔係啩？大晚又係咁，嗯，佢即刻撳鐘，叫所有嘅人，即係酒店嘅人，酒店揭開張床，一揭開床個床架下底咧，亦乾咗個女性嘅鋼絲。哦，咁啊，梗係要報案㗎啦。嗯一查係好多年前啦，我唔記得啊，約莫因為乾晒啦，佢又唔爛嗰度好嘢喎，可能佢有冷氣嘅。可能係長時間，可能係。佢話一查就係嗰個男仔搞掂咗佢，懟咗入去。嗱，所以嘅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，即係佢有記錄㗎嘛。幾多呢個女仔係叫咩名？幾多年前咧，一跟都跟得到㗎啦嘛。係啊，即係 check 翻件事出嚟。就拉到咯。哦，所以有陣時呢啲嘢咧，真係啊。天網恢恢，疏而不漏。同埋有啲眾生佢嘅怨氣好重嘅時候喂，大佬，我同你係恩愛或者乜嘢，你都冇嚟搞掂我，搞掂我之後仲要揾個嘢吸住，唔知唔知10幾年㗎，好似定幾，即係好長時間㗎啦。但係都幾恐怖啊！日日咁樣，即係如果真係住過呢一間房，都覺得恐怖啦。所以我係要封咗㗎咯。因為有啲酒店咧超度完之後，可能有啲老細係唔爭在嗰幾千蚊一日咧，佢都成間房 cut 咗佢㗎。如果我哋帶團嘅時候，都會有啲房係咁樣嘅。係啊，即係封嘅。不過旺季嘅時候唔夠房咧，佢就會掉出嚟。嘿，講起呢樣嘢仲得意。點樣咧？頂嘢有啲咩？繼續啊！頂嘢我哋馬隊，我都叫香港代表啦。咁啊去到大陸跳欄啦，咁有時就去石岩湖、深圳石岩湖玩。咁啊住嗰啲梗係唔係靚酒店咧？香港地方邊有靚㗎？係咪先？可能最靚嗰間㗎啦，可能有機會。叫做啦。係啊，可能係。一上樓梯左右房，上樓梯第二間房，係唔租俾人嘅。有冇考究係咩事？酒店話老細話咗呢間房漏水，空氣唔好，有3條古惑仔。我哋驚咩？我哋出嚟行㗎嘛，都好揾食嘅，驚咩啊？漏水啫嘛，佢一瞓咪得咯。夜晚2點幾，兩個喺樓梯飛落去，自己飛落去啊！自己嚇到飛落去樓梯啊！落樓梯嫌慢啊！嚇到癲咗。我哋入邊係幾間房就咁嘈一睇啊！即係咁啊，塊面白晒。佢有個阿婆啊，話我住得咁好，你入嚟做咩？你後生仔你快走啊！直情企喺佢面前同佢講啊！呢個唔覺遠啊！好恐怖真係。有間房係我個朋友個女朋友，就遇到個好心嘅阿婆，又係嗌救命出嚟啦！細路女唔好凍親，同佢冚被喎。仲恐怖，咁咪仲恐怖過講佢走喎呢個，仲恐怖講佢走啊！佢講過嘅，小孩不要着涼啊，我跟你把被蓋好啊！哇！佢係未瞓着㗎，隻眼蒙蒙地，佢唔係救命啊！不過有陣時我都會相信一樣嘢就係咧，你住酒店啊或者有陣時一啲地方咧，你嗱呢樣嘢係事實㗎，我唔係話嚇人啊，即係我唔中意嘅，有就係冇就分享親身嘅經歷。係啊。因為點解咧？我試過有一次喺韓國住酒店，好得意嘅。零舍舍咧，啲客係一層，咁佢有啲好好嘅，有啲就其實俾晒所有，譬如我哋20間房，你俾20間房，咁我哋偏房俾人。係啊。咁嗰次嗰間酒店好得意，佢就話啦：，呢間房就俾領隊嘅。咁得2個情況嘅啫，一個情況就係間房特別靚啲嘅，就請領隊住嘅。係啦，咁啊嗰日我就應該覺得零舍舍一層嘅，咁可能會好少少，我高層啲嘅。咁啊 high 啲啦，諗住係啦，咁啊諗住咁啊住酒店，咁啊搞掂晒啲客啦，咁啊上房，咁啊因為通常我就慣咗係放低啲嘢之後，我就會巡一巡間房咧，睇下有咩問題啦，即係有漏水嘅，你開房門我就會走嚟幫你睇嘅。咁啊上房嘅時候咧，咁啊搞掂啲客啦，咁啊拜拜，咁我上房先。點知一開 lift，成個感覺好似另一個空間咁嘅。咁啊腳軟啦真係。一開嘅時候咧，本來好光猛，係好暗嘅。你個人嘅離咗價。係啊。離咗價。係啦，咁好暗，嗰陣時都未醒嘅，因為嗰陣時未話。咪做緊嘢係，唔係你做緊嘢係一下就覺得唔係咪做咗嘢先。繼續啦，係啦，咁樣咯。咁點知咧？行到間房嘅時候，一開房摸係揾唔到燈仔嘅。
正常啲燈掣喺門口咁，揾唔到燈掣，咁跟住咧唔係門口就廁所門啊，廁所邊嗰度啊嘛啲燈掣。都唔係喎，喺邊度？知唔知有燈掣？係一個坐地好舊嘅酒店嚟嘅，係一個坐地嘅台咧。哦，下面拍嗰有啲好係 N 嗰啲年前真係發瘟啊！嗰啲 N 真係發年前瘟。都未響，你啊頂啊你我知係 N 嗰啲年前嗌救命拍喺個電視機下面係嗰度啊係啊，點一撻咧，成間房綠色嘅，好寒，哇！成間房好寒，好舊，好似人嗰啲咧韓國嘅，但係好似係日本嗰啲好舊式嗰啲房。第一時間直情係哇起晒雞皮，而家都起雞皮。第一日即刻走啊，攬埋我即刻手落，跟住同翻酒店講，我唔要住呢間房，唔要住間房。咁啊，佢就換過嚟一間房。一去到嘅時候根本就兩回事嚟嘅。一開 lift 係光猛嘅，但係嗰係入到去已經好唔舒服，好暗，好暗好暗嘅。去到開埋間房綠色嘅，你唔走啊？嚇到你成好似嗱，如果唔想停我喺度咁啊，我咁嘅感覺咧，以為啲外國人咧扮 romantic 喺個嗰啲燈度黐啲綠色嘅紙啫嘛。romantic 唔係好多㗎，有啲係紫色，有啲黃色咁樣㗎嘛。咁但係你嗰個咧就可能你自己已經感覺成個到感覺會係唔對路啦，真係㗎。即係有陣時呢啲出埠，即係我出埠咁多咧，即係我經歷都唔少。20年前，我喺北京拍嘢，咁啊有朋友去探我個徒弟，入邊間酒店冇講啦，一去到，我住邊間房啊？啊師傅，我睇我走啦，得啦。你望到啊？感覺到。感覺。佢夜晚佢中招，咁就擲啦。咁啊有啲時未中招之前咧，佢已經有感覺，晚晚瞓唔到。個師傅即係騎馬㗎，佢話師傅，即係我馬術。你嗰時教馬嘅？唔係，佢喺我睇我比賽咧，我係他劇嚟嘅，但係佢衰9倍跪喺度叫我收佢嘅。咁啊佢同一個演員同床，即係同房啊。佢嗰個同事咧就晚晚去 wet。佢瞓到半夜，啱啱瞓就有人同佢隔離傾偈，係好騷擾。佢冇搞佢啊，成日揾人傾偈嗰種嘅啫。好悶啊，係咪嗰個重心？咁問我點？我教佢幾樣嘢。個師傅，哇！琴晚我瞓得好舒服，未試過咁即係咁冧啊！有啲咩秘方啊？頂嘅，分享下。即係我哋走江湖咧，就父母教落，你知道當唔知，當睇唔到。係，同埋你最緊要你自己沖涼，沖乾淨個身，側個身瞓，打側瞓。嚇，咁咧，即係你唔好答，佢講咩都好，你當聽唔到。當聽唔到。冇人㗎啦嘛。係咪先？咁你咪第日換房啊，各樣嘢咯。係咪先？即係你話，如果管房問你，可能個磁場唔啱啦。我硬係瞓得唔舒服喎，換個間房俾我啦。即係無謂又督酒店其實佢哋梗係知啦。你一講去南換啦，睇下邊個住嗰間啫嘛，咪下次換第二個睇下。或者如果硬淨啲咪冇反應咯。啱，冇錯。如果弱啲嗰個一定知嘅，酒店點會唔知嘅？係啦。係啊，不過鼎爺我想問咧，你有冇聽過咧？有啲人咧好中意咧，喺房裏邊啊播嗰啲咩佛經機啊，播嗰啲我最反對。播咩自己念經啊？你又點樣嘅睇法咧？嗱，我話俾你聽，念經咧，以佛家嚟講，我唔知啊，我知係超度眾生，即係等佢放喺個怨恨啊，等佢收嘅。嗱，早課晚課啫嘛，即係5點零鐘啊嘛。有你3更半夜，你咪招佢嚟聽經，咪影響你個磁場咯。冇錯啦，係啊，因為我都有聽過呢樣嘢，因為即係有啲人係唔係都係呢樣係好嘅。佢去圍反而招惹咗啊！冇錯啊！佢唔係害你喎，但係你招惹咗佢。係咯。所以呢個都係啊！嗱，鼎爺都印證多樣嘢就係啦。記住冇乜必要嘅話咧，其實我哋就唔喺酒店啊，有陣時咧又要念經啊，或者播啲咩佛機係嘛？嗰啲反而眾生會走過嚟聽經。唔係，因為佢唔係害你啊。佢想修練㗎嘛。舒服啲咁啊！嚇，點不知佢個磁場會影響到你㗎嘛？冇錯，其實可能適得其反。所以有陣時啲嘢咧，好心做壞事。冇錯。所以就順其自然。唔好做埋嗰啲衰嘢。衰嘢。仲要心正就最緊要。係啊。啱啱行得正，企得正，眾生都會走開。即係中國人有講嘛，生平不作虧心事，夜半敲門也不驚啊嘛。冇錯。或者我都冇做㗎啦，唔好做咯，係咯。係啊。所以咧，鼎爺講得啱嘅，最緊要咩？我哋要做個好人。係。做緊要唔好做虧心事嚇。因為佢又唔係害你嘅。係。
因為你做呢個衰嘢咧，就影你自己嘅磁場低咗，佢咪埋嚟同你 say friend 咯。啊，有陣時都會眾生有個，即係可能時做衰嘢嘅時候咧，我哋叫時運低啦。係啊你陽氣唔好嘅時候，亦都會眾生會招惹到出嚟。係啦。今集我哋講到咁多先好嘛？好啊好啊。好，我哋希望有機會咧，可以再請鼎爺咧，同我哋分享翻佢嘅親身經歷冇？好 Okay 我哋拜拜啦。